以下故事全屬錄音神功殷發清師傅處理之真實個案。Hello， 各位好，又係我靈異記者大雄仔啊！今日我帶多咗一個靈異團嘅朋友嚟咯，佢叫靜香。殷師傅你好啊！你好，阿靜香同殷師傅仔打個招呼啦。Hello，各位好，師傅你好。靜香，哎呀，師傅我好中意聽你個靈異個案㗎，今日帶埋我嚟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係益你啦！我今次咧可以現場同殷師傅傾偈。殷師傅話今日有啲咩個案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我今日講呢個個案啊，其實都好警世㗎噃，係屬於一啲叫做隔代嘅冤仇。哇，咁有冇鬼㗎？所謂隔代冤仇，梗係有鬼啦。咁隔幾代啊，師傅？應該咁樣數起晒嚟就4代啦。哇，4代咪成100年咁滯？都有㗎。哦。因為事情係發生喺佢個太爺身上㗎，咁直到到而家呢一代咧，你諗下計下啦，太爺到阿爺，阿爺到爸爸，爸爸到而家呢一個年青人，咁係足足4代㗎。咁呢一家人係受害者嚟㗎？冇錯。哦，咁啊，咁師傅你真係講得清楚啲，究竟發生咩事啦？其實呢件事咧，初嘅時候咧，我接觸嘅時候咧，我都唔知係一啲咁樣嘅，我以為一啲普通嘅靈體嘅前身嘅案件嚟嘅。咁但係到我處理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原來牽涉到係幾代嘅。咁呢件事都幾嚴重下。咁師傅啊，呢個事主咧，佢哋點樣嚟揾到你㗎？佢係經過一個朋友介紹㗎。咁你處理呢單案件就係喺壇嗰度處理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嘅，呢件事因為牽涉到佢哋嘅祖先問題，我係去到佢嘅屋企嗰度同佢做嘅。咁師傅你點同佢做呢單法事嘅？我咧就係當時咧就咁樣嘅。有一日咧就有一個人打電話俾我啦，佢就話有個女仔有一啲事就同靈異有關嘅，就想希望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佢。咁於是佢話不如師傅嗰晚出嚟食飯，見下個女仔傾下先啦咁。咁於是嗰晚咧我就約咗佢哋喺間酒樓嗰度傾嘅。咁喺我就到先嘅。咁後來呢個朋友咧就帶埋呢一個女仔嚟到。咁喺好遠，佢喺近門口嚟緊嘅時候咧，我離遠咧就見到佢哋嚟，我就發覺呢個女仔後邊咧就有一個大約50歲到嘅女人，但係一個黑人嚟嘅喎，喺佢背脊後邊喎。咁我只會以為係咁啱佢後邊有一個黑人喺度啫咁。咁點知佢行到嚟近差唔多到我個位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原來嗰個黑人係喺嗰個女仔嘅背脊嗰度嘅喎。哎呀，師傅，你嘅意思係咪即係有隻鬼喺佢背脊嗰度黐住啊？冇錯啦，我當時就覺得好奇怪，因為呢個女仔咧大約係20歲鬆啲嘅啫，佢好瘦削嘅，冇理由佢能夠可以孭得住一個女人喺身上邊。但係我發覺原來呢一個唔係人嚟嘅喎。哇，師傅，你講到呢度，我已經覺得好驚。咁係咪只有嗰個女仔身上係黐住一個靈體，而佢屋企人其他係冇㗎？當時我只係見到個女仔啫，佢屋企人係冇嚟到嘅。咁個女仔係咪即係鬼上身啊，師傅？嗰個女仔唔係鬼上身，係鬼前身。咁師傅啊，咁莫非你都有陰陽眼？我唔係有陰陽眼，係我哋學法嘅人咧。如果遇到一啲同靈異有關嘅嘢咧，我哋係會感受得到，同埋甚至睇得到嘅。咁個女仔坐低之後，個靈體係咪跟住坐低啊？當個女仔坐埋嚟嘅時候，嗰個靈體咧就已經消失咗啦。哦，即係咪驚咗師傅嘅法咧？其實都有可能㗎。哦。咁師傅啊，嗰個靈體就驚到走咗啊！咁嗰個女事主有冇覺得都好似好驚你咁樣啊？個女事主冇，但係當時我見到呢個女事主咧，其實佢係一個20零歲嘅女仔，其實佢生得幾靚㗎，咁但係因為佢個眼神咧就非常之迷茫，佢成日好似唔集中咁，即係等於一啲人咧，佢其實係望住你嘅，但係佢對眼咧就好似唔知望咗邊度咁樣，係一啲完全冇眼神嘅交流咁咯。咁係咪即係俾鬼迷咧？佢唔係俾鬼迷，佢係可能係俾啲靈體咧係纏得太耐，令到佢個精神已經係去到恍惚嘅情況。哇！咁師傅啊，咁你點樣幫佢處理咗呢件事情啊？咁個女仔坐低咗之後咧，咁我就首先問究竟佢哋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咁點知呢個女仔講俾我聽，其實佢
每3年都會有一次發癲嘅情況嘅。發癲點樣發癲法啊？佢就係咧喺10幾年前開始，就每3年喺佢生日之前一晚，佢都會突然間一晚之間出好多白頭髮，跟住到佢生日嗰一晚嘅正日咧，佢因為佢住嗰啲係2層嘅村屋，上邊係落地玻璃嚟嘅，佢就會喺生日當晚咧就會咧突然間。即係突然間嗰個性情大變，跟住就即係用力咁一錘咁就打爛自己嘅落地玻璃，然後咧就喺2樓度就跳咗落去地下，但係佢係唔會受傷嘅，佢跳到落去地下咧，佢仲可以企翻喺度嘅，跟住就發出一啲好得人驚嘅聲音，譬如好似真係你哋喺鬼戲裏面睇到，即係發出哈哈哈哈嗰啲咁嘅聲啦，咁屋企人於是就好驚，於是就報警嘅。哇，其實佢係咪黐咗線咧？當時俾屋企人睇到嘅情況咧，就當佢突然間失常，於是就會報警。但係當時佢手打玻璃，佢隻手冇流血嘅咩？有流血㗎。哦。但係佢跳落去嘅時候，佢係唔會跌低，亦都冇受傷冇扭傷。唔會跌死。係，佢仍然係企咗喺度嘅。咁仲會發出啲咁得人驚嘅聲音啦。咁跟住屋企人咧就報警啦。咁差人嚟到咧，只係當佢一個失常嘅人士啦，就送咗佢去一啲精神病院嗰度。咁但係送咗入去之後咧，好奇怪，唔夠冇幾耐一段短時間，醫生發覺佢係冇問題嘅。咁於是就俾翻佢出嚟㗎啦。咁佢出翻嚟之後咧，係一直都唔會再有問題。至到3年之後嘅生日前一晚，又再重蹈覆轍，再做翻同一個情況。咦？咁師傅你咁樣講，咁其實佢重複做咗幾多次啊？重複咗有4-5次㗎啦。哦，咁屋企人應該覺得好怪，好有問題咯喎。冇錯，其實佢哋都有向靈異嗰方面去試下嘗試嘅，亦都出去求神問卜過，但係佢哋做咗好多嘢都揾唔到一